貫一多空指標技巧之強弱篇。貫一多空指標會透過唔同嘅數值反映資金流向唔同嘅規模同埋速度。喺紅區嘅情況底下，睇淡嘅資金會分為3個強弱程度。數值25至到44稱為弱紅，反映睇淡嘅資金稍為多過睇好。數值15至到24就稱為強紅，反映睇淡嘅資金遠遠多過睇好。而數值1至到14就稱為全紅，反映資金幾乎一面倒咁睇淡。而喺牛區嘅情況之下，睇好嘅資金亦都會分為3個強弱程度。數值56至到75稱為弱牛，反映睇好嘅資金稍為多過睇淡。而數值76至到85就稱為強牛，反映睇好嘅資金遠遠多過睇淡。數值86至到100就稱為全牛，反映資金幾乎一面倒咁睇好。中港股市聯動越趨緊密，市場波動有增無減。逢星期1至4嘅港股時代，為你透視喺股市背後推波助瀾嘅有形同無形之手。Hello， 各位網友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2017年3月21號星期2嘅港股時代。我係節目主持何偉琴 Piano， 今日嘅嘉賓呢就有永豐金融集團研究部主管陶國斌阿媽喺度嘅。Hello， 阿媽。大家好。嗱，上個禮拜咧同阿媽做節目嘅時候咧，阿媽就話，喂，加息嘅因素咧喺個市場咧其實已經反映咗噶啦，預料大市嘅氣氛咧會逐步改善啦。果然咧喺聯儲局嘅議息會議之後咧，個大市啊恒指啦係破咗上年嘅高位24364啦。咁今日2日翻嚟嘅時候咧，個市咧成個氣氛都唔錯喎。今日咧其實最高都去到24,656點啦。阿媽24364咧都已經破咗位啦。咁而家咧下一個目標可以睇邊啊？我諗24364就即係舊年9月9號嗰個位置咧，就個個都望住啦。咁過去嗰幾天就一路都睇究竟使唔使得玩，咁使得玩嘅機會係好容易做得到嘅。跟住落去就比較多人會睇齊頭整數位25000，其實25000就齊頭計啫，但係撇除過去15年嗰陣時嗰個所謂港股大時代咧嗰啲升幅之外咧，其實多數港股大部分過去嗰幾年咧個區間都係18000、25000，咁其中一個位就24988啦嚇，即係之前曾經做過嘅一啲高位，咁我相信都會比較多人會留意嘅。我就唔太擔心嘅，我傾向覺得咧都係逐步向上騰，當然中間嘅過程咧唔係話完全冇即係阻滯啊，冇調整咁樣，咁但係氣氛上邊係真係改善緊啊！改善個情況咧幾個方面去睇嗱，先由外邊市場去睇。頭先你提到嗰個加息嘅因素，咁出咗個結果出嚟啦，咁結果就應該冇乜人會意外啦，只不過係出咗結果之後聯儲局相關官員講嘅嘢。字裏行間有冇啲咩嘢嘅暗示？跟住落嚟個加息嘅步伐係如何？咁就冇嘅，即係冇話即係暗示要加快。咁大致上都係維持翻之前嗰個預測，都係3次啦，今年之內。咁所以亦都大家好正常咁去睇嗰件事。咁同埋亦都佢講背後啲理由，點解會有呢個預測啊？或者係嗰個加息嘅步伐如何嗰樣嘢咧？最重點都係講緊而家係嗰個經濟數據本身令到係要咁樣做，咁都未至於話係嗰個通脹預期啦。咁呢樣嘢咧就其實反而係降一降溫嘅，因為如果係因為通脹預期嗰樣嘢咧係可以令到加息嘅速度再快啲，個頻密程度再緊要啲嘅。咁而家就冇，咁所以就維持翻都係喺今年之內加3次。咁有咗呢個咁嘅因素之後咧，我哋見得到外圍市場上邊咧幾樣幾明顯嘅，個美元咧走弱，跟住個金價咧咁連同其他嘅貴金屬價格咧都係走強嘅，咁啊1230咁，即係呢啲咁樣嘅速度咁樣衝翻上嚟啦，即係擺脫咗過去即係連跌2個禮拜嘅情況，金啊銀啊幾樣都係，咁就yen 啊或者係歐元嗰啲咁，當然係即係相應地係會有個強勢咧對美元嚟講。咁股市上邊啦，美股就唔算話真係好強，咁但係港股其實真係做得幾好，即係嗰下即係你計，即係上個禮拜即係突破啦，一路到而家啦，
咁我諗成個大嘅環境咧，大家可以觀察一下咧，就指數係一回事，做得唔錯。咁但係除咗指數之外，咁嗰個成交都唔錯。咁800億至1000億之內嗰啲區間咧守得幾好嘅。咁一路都冇話再跌翻落去好低嘅成交咁樣。咁雖然如果你計嗰個升跌股份比例咧，就唔係日日咧都大比數領先嘅，唔係全部都係上升股份。即係有時咧都係接近係可能800億對700億啊，700億對800億呢個咁嘅比例嘅升跌股份。咁我諗都算係即係正常，即係畢竟股份交替或者係輪動啦，嗰個動作咧keep 住去做嘅時候咧，就唔會話即係全部一次過一齊升嘅。咁即係有啲人褪翻啲貨獲利回吐，有啲就買落後嘅股份。咁呢個情況都幾明顯。咁過去呢段時間我哋觀察得到，當然新聞嘅焦點就比較多係集中於可能喺個別一兩隻。特別當炒，特別多人留意嘅股份，好似譬如你講緊1357啊，1458啊，呢啲即係咁樣嘅。即係如果你聽我 number， 你知我講乜，咁就你即係一定應該有炒啦。如果冇就純聽新聞啦。咁成個氣氛上邊咧，你可以觀察得到咧，係真係改善緊。好多嘅朋友咧，好耐都冇參與嘅，咁開始就你可以話佢出翻嚟啦。有啲就話要即係可能啲戶口未 activate 翻喎，即係諸如此類，又唔記得 password， 即係呢會有咁嘅情況啦。有啲就會即係會調翻轉頭啦。而家即係通常就係我哋俾 number 啊，而家就調翻轉頭佢哋俾 number 嘅，就會話你有冇聽過邊隻 number 啊？咁我話有咩咁特別咧？咁跟住佢話冇，即係食飯嘅時候，即係有啲朋友講起，即係幾好啊！呢隻即係衝得幾好啊！咁樣我話咁樣，咁你睇睇我幾日之前邊個嘅專欄嗰個位啦，咁即係咁樣。咁即係呢啲嘅情況多咗啦。咁亦都開始多有調動啦。調動咧唔一定係單方面係買嘅，有啲咧就我趁個股市升翻上咁上下咧，有啲佢坐咗喺度綁住咗套路咗一排嗰啲咧，佢都可以減持，咁可以褪翻啲錢出嚟。咁譬如有啲人真係算啦，呢啲即係唔係好喐嘅，不如我減咗咁啲先，唔一定係鬆綁嘅，即係佢總之係減咗出嚟先啦。就算壯士斷臂都好咧，希望個市場活絡翻之後咧，佢買落其他嗰度，換馬落其他嗰度咧，可以追翻。咁開始多咗呢種咁嘅動作，咁我都觀察得到唔少嘅呢啲咁嘅情況。而喺類似 seminar 或者係一啲公開嘅活動咧，你感受到觀眾啊、聽眾啊、參與者咧，佢哋係想買貨，想我又未知話好熱情，但係咧係想買貨，嗰個感覺係強。咁成件事咧，其實我又覺得唔好太陰謀論，因為好多時有啲人睇到呢個景象咧，就會覺得哎呀死啦，又大跌啦，咁一下個個都出嚟啦，散戶出嚟啦。咁我又覺得唔係嘅，嗱應該咁樣睇。當然咧，每次大跌之前咧，都好大機會係會試過有大升嘅，有一段時間。咁重點就係嗱，你做個取捨啦，究竟你係咪為咗冇大跌咧？就完全連大升嘅機會你都唔想要咧？嗱，咁而家咧當然就唔到你取捨啦，因為唔係到你揀啦，你只可以選擇。如果真係有個市況嘅時候，你跟唔跟隨，或者你唔落住，咁只係咁嘅啫。咁我相信絕大多數人都明白，其實喺個市況真係大跌之前咧，應該都會有一段時間係好勁嘅。咁都唔知維持幾耐，唔知你有冇份。咁盡量有份，咁過程之中咧，咁我會覺得唔好太陰謀論嘅地方咧，就係其實而家嗰個買入嘅力量咧，都唔一定係大家覺得一定係北水啦，一定係咩，即係都唔一定，因為成件事好配合嘅咧。由我哋節目都講過好幾次，當環球市場上邊最主力嗰個美國聯儲局個央行嘅角色啊，佢係開始加息咧，就係慢慢會將以往嗰幾年大家習慣咗喺非常時期、非常手段嘅嗰種一路喺量化寬鬆嘅祝福之下咧，一路淨係買債，買啲類近於債，買啲保守嘅防守型嘅，例如房託又好啊，公用股嗰啲，咁由嗰路慢慢褪翻出嚟咧，開始個風險胃納增加。跟住就可能要選股啦，唔係再係諗住買個大市可能都喐得唔係好快嘅咋。咁你咪要開始有個取捨啊？邊啲會經濟復甦嗰時受惠咧？咁我諗就係慢慢由非常時期、非常手段咧，
過渡翻去呢個正常時期、正常手段。咁呢個過程係會對於股市嚟講應該係利好嘅，即係慢慢啲錢由債市流去股市，當然唔係一面倒，亦都唔係一次過啊，唔會係一次過嘅，分好多次好多個波動。咁但係成個過程係利好股市，咁無論係美股啦定係中港股市，咁再加上之前亦都我哋分析過，當美國真係實行佢哋要做嘅，即係如果特朗普真係兌現承諾嘅。要減稅啊，增加開支啊，咁結果有啲財赤，而家直情講埋增加軍費啦。咁一陣如果我哋一陣有時間可以講一講咧，其實佢而家嗰套思維咧，如果話要將美國再度要令佢偉大起來啊，其實好大程度真係模仿當年列根嘅，因為你諗下，當年列根就直情係又係話要唔好個政府嗰個規模咁大，結果就搞到個軍費多到不得了，做星球大戰嗰度去拖垮蘇聯。咁個過程之中嗰個效果咧，個經濟分析咧，我哋有時間可以再講。但係起碼美國有可能係要靠實質嘅由強美元嗰度支撐資本繼續流入，去支撐佢資產市場啊，佢個債市啊各方面去支撐嘅話咧，咁另一方面另一邊廂咧，中國啊呢啲地方咧係要穩住佢本身匯率啊，資金唔好一路外流咧，咁好大程度上真係要令佢本身嘅資產係吸引。咁 A 股啊，好大程度上係有可能同港股咧係成為一個戰略嘅工具。你睇到譬如你債市唔方便喐噶嘛，咁大嘅規模啊，咁亦都係債價同債息反有關係，佢做唔到幾多嘢。跟住到房地產，而家就再繼續要維穩啊，即係佢嗰個情況就係、喂，一來佢強調就係愛嚟住唔愛嚟炒，二來而家又繼續做緊嗰啲限購限貸嗰啲，即係成件事即係話俾你聽，佢唔係想佢跌，但係佢唔想你好大嘅波動啊，形成嗰個潛在系統性風險。咁既然係咁咧，咁我哋就幾清楚咧，咁得嗰盤棋得嗰三隻可以喐嘅，咁而家嗰兩隻就唔喐，咁咪剩翻得一隻嘅啫，一隻就係一個股市啦。咁所以無論你講他朝有一日係做債券通又好，或者有啲講到再遠啲嘅商品通又好，咩都好啦。咁我相信中港兩地資本市場融合咧，港股去作為抗衡呢個資金外流啊，美國一路吸走全世界嗰個資金嗰個咁嘅動作咧，對中國嚟講咧係一個好即係對中國呢一個咁嘅博弈，呢場咁嘅博弈咧係好大嘅貢獻嘅。咁所以我相信港股唔係而家就已經升完啦，咁驚啊！個個都出嚟開戶口啦，個個都玩股票就驚未到。我覺得而家啱開始啫。咁即係當然。好多人就會問一個問題，亦都好合理嘅。喂，究竟我哋量度嗰個升勢用邊個位去度啊？即係你唔同位去度，咁個股仔唔同晒㗎。係啊。嗱，你話如果我哋用啱啱即係近期舊年落到去21,500咁樣計，彈翻上嚟，咁嗰度起計，咁個幅度去到24,500、24,600而家，咁即係有幾千點進帳啦嚇。咁如果你話唔係，你應該咧攞。即係之前18,000、20,000個區間，一日未破25,000咧，咁佢都仲係上落市啫咁樣。呢個又係一個講法，即係好似港股大時代嗰下咪係咯，一破25,000之後就冚聲衝咗上去。咁另一個度法就可能話，其實呢啲都係以往嗰個數字啫。咁而家最主要就係睇翻個基本面，係真係啲錢唔同咗。慢慢由零息時代啊、低息時代轉變，可能加息週期嘅。咁個玩法係唔同，咁所以就唔能夠單純用嗰個指數去量度得到嘅咯。咁可能你要睇多少少嘢，會唔會我哋發現下個資本市場上多咗好多由之前幾年前講緊炒呢個566啦，跟住到而家我哋見到係開始炒呢個舊年之前係炒集成啦，跟住到而家再炒呢個14581357呢啲咁樣嘅類型嘅即係有憧憬、有想像空間，然之後大升嘅呢啲咁樣嘅情況咧，咁我諗呢個係緊要嘅即係大家諗下嗰個炒作嘅方式咧，一路演變緊，即係唔好覺得我以前淨係睇嚟睇去就係睇中移動、睇匯控，咁而家又未必過，可能又加到重磅就要睇埋騰訊咧，咁亦都跟住落嚟，亦都未必淨係睇呢啲喎，你可能你望下一單日。可以嗰幾百億市值係一湧而上，就差唔多近1,000億，轉個頭又得翻600幾700億，即係可以咁樣嘅速度，其實即係話俾大家聽咧，係成個炒作嘅風格係有變化緊，咁所以投資者就不妨即係留意多少少，即係內地
嘅股民嘅喜好、內地資金操作嗰個方式啊，佢哋操盤嗰個策略啊，同埋佢成個配套係點？咁即係如果你多啲溝通嘅話咧，你會發覺有一樣嘢好特別嘅，就係好多時大家我望落去，即係我相信喺香港啊，以香港為基地嘅普遍嘅股民嚟講咧，就會覺得哇呢啲好誇張喎，有冇搞錯啊？呢隻嘢又冇盈利，啊有乜咁樣可以有1000億，即係離譜啲喎，700億都俾多佢啦，即係可能有啲話70億算啦，係咪？咁但係咧，如果你同內地嘅居民、內地嘅媒體、內地嘅投資者講咧，佢哋唔係咁睇嘅，即係佢唔係覺得純炒嗱，即係香港呢邊就覺得有啲係覺得係即係炒即係純炒，有啲話唔緊要啦，炒下都好啦，但係即係都係停留喺呢個地方。但係如果內地投資者咧，個諗法係唔同嘅。內地投資者咧，佢覺得唔係喎，你哋有冇用過嗰隻嘢㗎？我哋有10幾億人用喎，即係個個都美圖㗎喎，係咪？個個都咁嗱。重點就係唔係係咪嗱？如果我哋已經以前嘅分析方法咧，就會覺得你起碼有啱呢個美容產品俾我用咁先至實在啲，係咪？嗱，佢而家唔係咁講，佢最緊要咧就聚眾，有咁多人一齊用一個平台，佢聚合到咁多人咧，有個咁嘅潛在網絡效用嘅時候咧，先至值錢嘅。究竟佢用美圖呢樣嘢嚟吸引咗你落去，定係究竟係一個銷售嘅平台啊，定係社交網站定係咩？唔重要啊！嗱，呢個咧係好重要噶，呢一點本身係，因為你睇翻外國嘅嗰啲品牌，所有都係一開始嗰時，唔緊要啊，蝕做啊，一路蝕啦。你喺 Facebook 嗰啲一路可以唔收錢噶，一路搞，最緊要聚合到咁多人，一路佢經常用，咁我哋就有辦法。因為內地而家即係佢哋喺個電子商貿啊、成個網絡啊、平台啊呢個咁嘅開發上邊咧，個思維咧遠遠超前咗香港嘅，即係包括咩電子支付啊，所有嘢。咁係有佢地理或者係歷史原因。你睇過八達通就知㗎啦，即係我哋先行，但係奈何係一個即係一個你可以係本地相對細嘅市場，就冇佢嗰種諗法，冇佢嗰種需要，就自然冇嗰種諗法㗎啦。咁而家就喺內地咧好快速地咧，即係總之搞一個商業一個模式出嚟咧，都係從呢個方向走㗎啦。我話你唔理收唔收錢，總之一開始要多人，最緊要多人見得到就得㗎啦。好啦，咁即係一開始係咁燒銀紙。咁呢個咧就唔係傳統香港嘅股民咧尤其是用基本因素咧嗰啲傳統嘅估值方式咧係願意接受嘅一套思維嚟嘅。即係冇搞錯啊，蝕錢。我點同你蝕啊？蝕幾多年先？係咪一定得㗎？因為事實上我哋見過好多科網平台，唔係個個燒到㗎嘛，燒下有啲唔得㗎嘛。咁所以有啲係啦，香港即係個投資者好多，我哋唔係冇見過科網熱潮啊，2000年啊，唔係冇見過啲嘢。即係當然好多就係流流地嘅，即係搞完之後最終就係攞嚟搞地產嘅。咁呢個另一件事。咁但係啊香港股民真係唔容易接受，即係對比起內地咧就唔同啦，佢會。即係親身用，譬如佢之前用 QQ 又好 WeChat 又好，而家用緊美圖又好，用其他所有嘢都好咧，用佢哋淘寶，所有呢個樣嘢咧，佢生活一部分，佢會覺得咁我任何嘢乘翻13億，咁然之後潛在嘅佢哋係啦，佢要諗就係你唔係直接同嗰13億人攞錢嘛，佢話你個平台你唔係同我攞錢啊，而係羊毛就出在豬身上，呢個就係佢哋嗰個思維啊嘛，要係另一邊嘅人，佢真係覺得呢個咁嘅平台聚到咁多人係對佢有用嘅，佢哋俾錢你咯，我唔俾噶啦，我一定老馮都唔俾噶啦，一定係點都唔俾噶啦，即係成個心態上邊咧，呢個就係即係網民嗰個文化啊，成件事就唔俾錢啊，我嚟就得噶啦，嚟就即係攞嘢，咁之後你哋諗掂佢，你做唔掂就算啦，即係咁呢個嘅。背景底下咧，令到佢哋咧係好習慣啊，係啊，你要創業咪燒咯，睇下你邊個燒得贏，我唔知㗎，咁燒咯，咁所以佢哋好習慣咧，唔係10億8億啊幾億銀咁去諗嗰件事，可能係幾百億係起碼嘅，起標就要幾百億，跟住就要過千億，因為個個就望住騰訊、阿里巴巴嗰啲咁，個個都要上億、上萬億先至係真正大茶飯咁樣。咁我諗呢個文化主導底下咧。亦都形成咗點解佢哋炒作嘅風格，或者嗰個股份啊，嗰種大上大落嗰個情況咧，唔係香港傳統股民覺得係我慢慢升、慢慢跌，有時蹬啦，蹬落嚟又俾你上下車，唔係嗰種嚟嘅。咁所以即係個玩法唔同噶啦。總之一句講晒，隨住兩地資本市場融合，
香港亦都係真係有佢嗰個戰略嘅價值，嗰個工具嘅用途咧，咁投資者要諗一諗，唔係再係好似以前咁嘅思維。我唔係話以前思維啱定錯，冇啱定錯，只不過話實際上就係有批咁嘅人，有咁嘅資金，有咁嘅動力去做一件咁嘅事。咁你選擇你參與定唔參與咧？咁我諗呢個就係一個即係選擇嚟嘅啫，就冇話啱錯啊。咁我諗成件事就投資者要分得好清楚。譬如舉個例，就以呢幾日咁樣。你就頭先講嗰一兩隻股票最明顯就即係就直情係美圖啦。冇錯。咁你美圖嗰個情況，咁你可以選擇由頭到尾都唔跟，即係由佢 IPO 唔抽，跟住到一路都唔理佢都仲得嘅。咁亦都有啲人咧係 IPO 買咗，咁即刻沽咗，或者可能嗰幾日已經好早沽咗，咁而家就抌心抌肺咧，高位又唔知追唔追好，就成日喺度即係自怨自艾啦。咁又有啲就係其實 IPO 冇抽過，中途見到得。再加入再捧又有，咁當然係一個即係我可以覺得咧，呢啲場面咧，投資者咧係可以諗下，假如你有時間，你又想鍛鍊下你嗰個膽識又好，或者你炒作技巧又好咧，係可以試嘅。即係試係咩意思咧？你唔係話我總之擺低筆錢之後，我唔知當佢就一定贏，唔係咁嘅意思。舉個例，你可能係一路見緊，你望住個盤路。你覺得咦對版嘅，你一路逐步你打到好散，你將佢原本你諗住買嘅係10份錢都好啦，你打到散晒一份錢，佢每升多少少升到某個水平，你一開始預設咧，我又再加，唔得咧就開始褪，咁成件事咧你唔會話真係好大嘅損失，咁當然唔會賺大錢啦，即係唔會話人哋即係最低位買最高位沽，即係梗係唔係嗰回事，但係你可以鍛鍊到喺一個咁樣。起含含嗰個成交咁樣嘅壯烈嗰個情況底下咧，你係咁你都有一啲理智嘅落注嘅方法，你可以去參與得到。咁呢樣嘅訓練，我覺得咧，唔係成日有咁嘅機會。咁當然我會覺得啊，即係今次係其中一次啫。咁就正如之前你睇集成啊，或者再睇喺566太陽能嗰度嗰個情況，其實近年係越嚟越多。係啊。咁我相信隨住兩地融合咧，大家要有心理準備，係會有越嚟越多。我唔係話呢一種炒法係好事，我亦都唔係話咧大家一定要買，只不過係會有呢啲事件係越嚟越多發生。喂，但係如果你話隻美圖嘅話，大家可以去鍛鍊下個膽識咧。我諗因為大家本身嘅前設就覺得呢間公司冇咩實業嘅，咁啊唔覺得要睇佢啲咩基本因素啊，就係見到佢依個升勢唔錯就衝入去，其實好難去叫大家或者香港嘅股民有一個基本面去睇呢一隻公司嚟嘅，好難去扭轉佢哋覺得呢一個係炒股嘅概念喎。其實唔需要扭轉嗱，因為我正正覺得就係，如果你覺得係要扭轉嘅話咧，就即係話有啱錯，即係嗱要扭轉即係俾人扭轉嗰個錯啦。但係而家就冇一定啱錯，即係嗱有一間公司咁樣開個檔口出嚟，佢聲稱嗰個夢啊，佢要發到幾大咧？就係要發到上千億、上萬億嘅一個咁嘅think big啊嘛嚇，咁呢種咁樣嘅思維咧，可以係即係一將功成萬骨枯喎，可以好多人創業都唔成功，而且得嘅咧就一間就跑出嚟啦。咁係一種咁嘅思維。咁嗰個玩法咧就同傳統撳地游水嘅，摸着石頭過河嘅，好穩陣嘅，有幾多錢現金流可以回籠得到幾耐，可以翻本，即係有數得計咧，就有唔同嘅。咁大家就自己選擇，咁當然你望到嗰個炒作方式都好明顯，嗰隻唔係你唔係買領展啦，嗰隻肯定你唔係買匯豐，即係唔係嗰種形態。咁所以唔排除佢真係有相當大嘅投機嘅成分。咁但係咪代表投資者一定要覺得自己錯咧？即係你望到佢一路升就覺得自己唔需要嘅，反而呢個係一個好實在考驗。究竟問一個問題，究竟點解你要喺呢個資本市場先？點解你要喺個股市度先？你想喺股市得到啲乜先？咁就更加好啦。有呢啲咁樣嘅嘢出嚟咧，就正好試驗事實上投資者本身佢嗰個 risk preference 啊，成個風險個偏好係點？即係唔好一時又話要穩陣，轉個頭又睇見人哋嗰啲咧，你又心癢癢喎，唔得㗎喎。即係你要好清楚自己你想要乜嘢。即係咁，所以咧，亦都係頭先我點解講，可能你係用一個較少嘅銀碼，或者打散晒銀碼，你可以冒得起風險，你可以輸得起嘅咧，你去做呢個測試，咁去感受，咁就反而咧就唔係話我去到一路都唔信，由佢幾億銀
嗰個上市嗰下嗰個感覺唔信，幾十億嗰個唔信，幾百億唔信，跟住去到最終1000億我信啦，咁然之後就全部衝晒去。嗱，呢啲好危險啊！從來最危險就係呢啲，即係個信念本身咧。我記得咧，即係通常人咧好多時要講信念噶嘛，尤其是你投資更加講信念啦。但係咧，我記得有一個講法咧，好有趣嘅，亦都好有智慧嘅，就嚟自一位叫做羅素英國嘅哲學家。佢講話咧，佢話咩咧？佢話佢唔會為咗自己嘅信念而死嘅。點解？即係佢唔肯啊！即係好多人都話我要為信念而死咁樣，但係咧佢唔會啊。點解咧？因為佢話，因為我有可能信錯咗啊嘛，信錯咗咪即係死得好唔抵啦。所以佢即係呢個就係一個科學或者理性有懷疑主義嘅態度咧。我可能錯喎，嗱，同樣地我可能錯咧，一齊炒嗰啲人都可能錯嘅，所以咧大家都可能錯咧。呢樣嘢就回歸到咧，就係你明白個市場上邊咧，佢唔係一個分啱錯嘅地方。只不過你係咁啱喺適當嘅時候做適當嘅嘢咧，你就會適當嘅效果啦，就唔關啱錯事。你唔好覺得一定係人哋啱咗，人哋贏咗賺咗嗰筆錢，可能只不過係佢冒咗過度嘅槓桿，或者係冒咗過度嘅風險，然之後賺咗筆錢，咁啱擲銀仔嗰下佢中咗，咁唔代表佢做個決定係啱嘅。調翻轉頭，有時你輸又唔一定輸錯，即係最好舉個咩例子咧？譬如你打波。咁我哋當你打籃球，咁你射罰球，有個射姿咁樣嚇，正統嘅射姿咁樣。咁你唔跟個射姿，咁入球嘅機會咪低啲咯？你跟嘅入球機會低啲，但係唔代表你亂掟上去一定唔入嘅喎，唔代表你用底射姿一定唔入嘅。但係而家純粹係講你正常咁樣去個訓練。好啦，咁而家問題就係，假設如果一個人佢一路聽話，一路根據呢個射姿去訓練，咁然之後忽然之間發覺，哇有個完全冇打過波，亂掟入咗嘅，咁跟住佢話：哎呀，咁我早知就唔學啦，早知唔學正確射姿啦。嗱，咁呢件事咧就係一個咁嘅情況啦。咁成件事我會覺得咧，投資者可以做翻嘅咧，就係佢本住究竟佢自己可以承受咩風險，佢一套諗法，佢點樣去貫徹得到佢喺個市場上邊，就唔係純粹話因為人哋贏錢，或者咩咧，就突然間動搖咗自己。但係同樣地又唔可以話，因為佢哋係贏錢咧，所以佢哋就啱定錯。我覺得就唔應該咁樣講。係，即係最緊要夠靈活啦，喺個資本市場入邊。咁我哋休息一陣先啦，翻嚟講下其他板塊。